你做乜嘢啊？袁石希，我唔識綁呔啊！咁等我教你綁啦。唔該晒。首先綁呔嘅第一個步驟就係要綁頸頭紐先，之後將呢條呔就搭喺自己個頸嗰度，就揭起呢兩個嘅頸葉，之後呢，就咁，之後就將右邊粗嗰條就搭去左邊幼嗰條，咁如果就係幼嗰條呢，就差唔多喺校徽下邊少少嘅位置，咁之後將右邊粗嗰條搭去右面嗰條，之後再喺呢個圈度勾翻出嚟，之後呢度形成咗一個小結，之後再將呢個粗嘅呢，就順時針兜過去，再喺呢度喺前面攝翻去後邊。咁就形成咗呢個結，咁之後我哋再將呢條粗嘅呢，就再搭去圍一個圈，之後再休翻整翻前，之後大家會見到呢度呢，就係會有一個小窿嘅，咁就將隻手撳住呢個小窿，就將呢一個嘅粗嗰個呔咧就攝翻入去，之後整好個形，就將右嗰條就拉，就托住呢個結就休翻上去，之後就將呢個頸嘅呢兩塊嘢就搭喺嗰條呔嘅後邊，咁就完成咗啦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我以後就會知道㗎啦。我而家翻去練習下先。各位德信仔，翻屋企自己學下打呔啦，唔好成日要父母幫忙啦。